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Karen。哎呀，我個女 Charlie 啊，今次咧就同大家講下我上飛機之後嘅經驗嘅。咁你 check in 嗰陣時咧，就去到我就係坐 Qantas 啦，咁就去 Qantas 個 counter 啦。咁你就話啊，我有個 BB 嘅，咁佢咧一般咧就會俾嗰啲 BB 位，即係有bassinet 嗰啲嚟嘅。如果你上到機之後咧，你唔識得放嗰個 bassinet 落嚟咧，咁空姐可以幫你。但係咧嗰啲位咧通常有個問題，即係我就同佢坐過兩次飛機啦。咁兩次都係嘅，嗰啲位嗰啲風好大，就吹正阿 B 個頭嘅。咁我咧，因為我餵奶，咁我就有帶埋 nursing cover， 咁我就總之就長期都吸住佢，又或者咧，如果我唔用 nursing cover 咧，我就同佢戴頂帽，唔好吹親個頭仔。同埋如果有用 nursing cover 都好嘅，同埋因為人哋嗰啲如果啲遮光板咧拉開咗咧，咁你可以同佢遮埋啲光，等佢瞓得好啲啦。我就冇同阿 BB 用 BB 車嘅，我就係全程都係孭帶嘅，咁我就覺得方便啲咧，又唔使帶多個 BB 車咁樣樣。咁但係咧上咗機之後咧，就一定要除咗個孭帶啦，因為空姐咧就會俾個 BB 用嘅嗰啲安全帶嚟，咁樣就套喺我哋嗰個安全帶上面，跟住就係套落去阿 BB 個條腰仔度嘅。咁你套咗之後咧，一樣可以餵奶啊，一樣可以俾佢喺我哋個腳上面玩咁樣樣。咁我係 taking off 同埋 landing 咧都係餵住人奶嘅，因為咧驚佢隻耳仔痛啊，咁可以 equalize 翻，即係擔保佢哋隻耳仔唔會痛啦。同埋其實咧，因為我 B 咧就好中意一路食奶啊，咁佢可能會瞓一陣。咁佢所以咧都會靜啲，咁同 BB 換片啊喺機上面咧都幾方便嘅。有嗰啲換片 logo 嗰啲廁所咧，就係有嗰個 changing table 可以同佢換片㗎啦。但係咧，我發覺嗰啲板咧就比較硬嘅。咁我啲空姐咧都有 offer 俾我，問我使唔使俾啲枕頭仔啊或者被仔啊俾佢墊住換片。我上一次就講過啦，我帶有啲唔好嘈嘅玩具啊、書仔啊嗰啲俾佢上機睇啊玩咁樣樣。咁Qantas 咧都俾咗個啲卡仔俾佢玩嘅，但係真係佢唔識玩啦，太細個啦。所以咧，如果你都有同 BB 上機，我諗就唔好。即係其實佢哋 offer 嗰啲玩具仔咧都唔會可能唔係咁啱用啊，因為始終啲年齡又唔知啱唔啱咁樣樣咯，所以都係自己帶好啲嘅。今次咧就講住咁多先。